Hello， 大家好，又係小新先生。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嘢係乜嘢嚟嘅呢？孩之寶嘅個 Marvel Legends 嘅系列喎。嗱，見到咧，原來喺個蜘蛛俠3入邊呢個黑蜘蛛俠啊，喂，冇錯啦，就係黑色嘅蜘蛛俠。嗱，今次咧就要第一次出呢一個嘅角色啦，嗱，都幾期待下嘅。咁仲要有埋咧呢個素顏嘅頭雕啦，同埋咧就有一個共生體喺隔離嗰度。嗱，感覺上咧都幾 OK， 係咪先？咁同埋咧今次都幾容易買到嘅，大貨咧都非常之充足啊，見到市面上。好啦，咁啊包裝咧，你會見到一個開放式嘅視窗啦，可以見到入邊嗰個 figure 嘅主體啦，同埋佢嘅配件嘅。好，咁另外反轉個盒嘅後邊咧，就會有個官圖喺度話俾你聽啦。雖然今次咧就應該用翻一個舊帽嘅，咁但係咧因為有咗呢一個嘅素顏嘅 Peter Parker 嘅頭雕啦，咁就有一個靚靚嘅頭髮，個質音啊都垂埋落嚟咧，加埋個共生體個感覺都係好似唔錯喎。好啦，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啦，即刻開出嚟同大家玩下先。好啦，咁鏡頭一轉咧開咗箱啦，咁見到眼前嘅一個蜘蛛俠3入邊啦，應該被黑化咗嘅一個蜘蛛俠啦。嗱，今次嘅配件咧又唔算話非常之豐富嘅，咁我哋可以即管望下啲配件先啦。嗱，咁除咗拳頭之外啦，咁就亦都係有非常之標誌性嘅，就係發射呢個蜘蛛絲嘅時候咧用到嘅一個手勢啦。好，冇錯，咁就係咧憑住佢嚟發射蜘蛛網啊、蜘蛛絲啊，都係靠晒佢嘅一對嘅手型。好，嗱，咁除咗呢一對之外啦，咁亦都有一對啦。嗱，一對咧就係放鬆張開嘅手型嗰個環，嗱，咁就係一對嘅，亦都係一樣。嗱，咁其實咧呢一啲配件咧，其實應該話係同之前咧，如果大家有買開呢個係3人裝嚟講咧，嗰啲手型應該係一模一樣嘅。嗱，純粹咧就係轉咗色。嗱，咁另外就有拳頭嘅一對喺個手上邊就唔特別多講啦。嗱，咁亦都有一個蜘蛛俠嘅面具嘅頭套嘅頭啊，嗱，咁就俾你替換佢嘅。嗱，咁樣上色其實都幾靚嘅，你見到咧一個黑色嘅底啦，咁啊上咗啲銀色嘅漆喺度咧，咁其實咧都幾搶眼下嘅。嗱，咁黑蜘蛛俠咧真係見仁見智，有啲人就中意，有啲人咧就麻麻地，我覺得佢真係幾特別嘅。好，嗱，咁另外咧就有一個配件啦，嗱，今次咧就係呢個重點推介啊。嗱，係邊個嚟嘅咧？咁當然啦就係呢個毒魔先生啦。嗱，你會見到啦，今次嗰對眼呢度上咗少少珍珠色上去，嗱，咁睇落去咧其實都係幾靚嘅。嗱，咁另外咧就係佢因為咧係可以俾你咧套住喺個蜘蛛俠上邊啦，咁所以我哋就喺應家仔掹開咗佢個頭之後咧，咁就係咧將佢咧套上去個身嗰度，膊頭嗰度，嗱，咁會形成翻啦，即係佢俾佢好似侵入咗嘅時候啦，一個共生嘅狀態啊！嗱，咁成個咧呢啲位咧都係軟膠嚟，咁啊非常之安全啊，又唔怕吉親自己嘅。好，一個毒魔嘅一個形態。好啦，嗱，咁另外咧睇睇個主角啦噃。嗱，今次咧呢個 Peter Parker 個頭雕咧就完全咧就係叫做個髮型係唔同咗之外咧，嗱，咁嗰個頭咧其實嗰個表情咧應該咧就同之前嗰個咧係差唔多。嗱，喺個上色嗰度咧可能令到佢咧黑眼圈可能勁咗啲啊。好，咁另外咧其他咧嗰個主體啦，應該話素體方面就係大致上差唔多嘅，係嗰個蜘蛛嗰個 logo 啦，心口上邊啦，同埋嗰個背脊上面咧係完全唔同嘅啫。咁其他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假設你之前係買咗呢個3人套裝啦，又或者後期嘅有埋呢個頭雕嘅版本嚟講咧，嗱，咁就應該大家都見慣見熟嘅。好，嗱，咁個頭雕咧其實咧即係如果我覺得佢個表情咧可以轉換翻一個奸笑啲嘅表情，可能更加之好啊。嗱，而家咧一個就太正經啊。嗱，我知道咧好多人咧買翻去之後咧都諗住俾翻個黑色嘅西裝素體去替換啦。咁佢重現翻啦，即係佢鋪貼行出嚟跳舞好開心嘅時候嘅模樣啊嘛，係咪啊？好，嗱，咁既然係咁啦，就揾翻之前嘅一個蜘蛛俠咧出嚟望一望啊，正常版。嗱，你會見到啦，嗱，嗰個心口啦，嗰個蜘蛛嗰個形狀咧完全唔同晒嘅。咁另外啦，背脊啦噃。咦，係喎，完全啦係大不同啦。嗱，咁就叫做咧重新啦，即係做翻畫翻個蜘蛛嘅 logo 俾我哋。嗱，咁個頭雕方面就真係好似差不多啊，望一望先啦。咦，好似真係差唔多。嗱，完全咧就真係嗰個髮型啦唔同咗啦，頭髮嘅顏色啦由一個好啡就變咗做一個全黑色嘅狀態。唔知點解咧，佢黑化咗之後咧，連頭髮都可以立即變黑啦。咁莫非咧用咗啲某一個嘅呢個染髮劑係咪啊？好，嗱，咁以上咧就係今次一個孩之寶嘅蜘蛛俠3嘅一個黑化嘅蜘蛛俠啦。
嗱，咁而家除咗呢個黑蜘蛛俠啦，同埋咧佢之前嘅一個正常版本嘅蜘蛛俠喺埋一齊啦。嗱，咁咧其實我覺得孩之寶咧真係幾有心機咧，去出翻補完翻啦蜘蛛俠電影世界入邊嘅每一個嘅角色嘅。咁其實都出得都幾密下幾多啊。咁啊希望快啲啦可以出埋啦經典嘅二代綠魔啊。沙人咧，我好希望咧佢真係出翻個啦大隻巨型啲嘅版本啊，因為之前嗰個版本咧，我覺得太細隻啦，咁就欠缺咗啲霸氣嘅。嗱，咁同埋希望有冇啦，即係犀牛人啦，冇錯，係嗰個犀牛裝甲啦，因為玩具咧真係好似冇乜放假冇乜點樣出過。嗱，咁雖然電影就爛咗尾啊，咁但係都希望啦，可以玩具嘅形式啊去補完翻呢個蜘蛛俠嘅電影世界嘅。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咁希望你都中意個孩之寶嘅一個蜘蛛俠3嘅電影入邊嘅角色 figure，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係咁先啦，拜拜。